呢個迷思咧嚇，即係痛苦，其實痛楚就係身體啦嚇，唔單止係身體嘅痛楚嚇，即係病唔緊要，最怕就痛係咪？咁啊個身體嘅痛楚咧，其實又會帶嚟咧心靈嘅痛苦喎。係嘛？即係好似頭先阿高倫嗰度，哎呀，好即係好冇晒鬥志啦。於是個人咧慢慢好似好 depressed 啊，好抑鬱啊，好咧即係消極啊，即係好多恐懼啊。頭先三叔有講啦嚇，好多即係焦慮啊呢啲咁嘅情緒走出嚟㗎。咁點樣可以咧喺呢個痛苦裏邊咧又可以經歷到咧苦而當中咧有甜咧咁？咁我好榮幸咧，我有3個仔女嘅。咁咧就即係當我面對死亡嘅時候，我發覺有一樣好重要嘅價值，以前係冇嘅，就係我哋可以咧有深層嘅溝通。譬如雅各書講咧1章19節，佢話快快嘅聽，慢慢嘅講，慢慢嘅動怒。咁咧就係當即係我有病嘅時候，其中一個深層嘅價值，可以痛而不苦，苦中有呢一種嘅甜呢，其實就係屋企人嘅情感嘅支持咯。我細個就照顧佢哋，幫佢哋沖涼啊、抹身啊、餵奶啊、掃風啊、拖住佢行啊。而家調翻轉我重病嘅時候呢，我啲仔女呢，即係2個仔呢，就夾住我幫我沖涼，我連沖涼都沖唔到嘅。咁咧就一個幫我抹身，一個咧就逗住我，咪推我入去沖涼房咁。咁仲有一樣嘢咧，我個仔因為知道我個細仔知道我有病，咁佢本身喺加拿大做生意嘅，佢就飛翻嚟，即係 work from home。佢夜晚一路打電腦，因為我痛到瞓唔到覺，我就瞓喺佢張側邊嗰度。咁咧就佢就一路打電腦，一隻手幫我按摩。咁咧有時咧佢 take 個 break 嘅時候 ，lunch break 咧即係食午飯嘅時候，即係其實係凌晨1點啊！佢就入嚟我個房咧幫我按摩，直至我瞓着覺咧，佢先至翻去開工啊！有一日我喺浸會醫院嘅時候咧，我覺得一個價值就係平時都揾唔到嘅，就係佢同我講：佢話爹哋你撐住啊！我仲未娶老婆㗎，我會幫你生個孫㗎。哇！即係呢樣嘢真係，即係當然馬上嘅痛苦即刻唔見咗，係因為我憧憬到我仲要湊佢個孫。阿利路亞！其實當我回想翻嘅時候，家人嘅愛喺我哋最病嘅時候，就係咧係經歷到即係咧神嘅慈愛，佢嘅憐憫，佢嘅祝福係介入喺我哋嘅疾患裏邊。所以巧雲，你覺得？其實我睇翻我哋成個家庭咧，呢一次咧嘅經歷咧，真係一個好特別嘅經歷嚟嘅。因為咧，我哋體會到咧，即係危機咧可以咧成為轉機嘅喎。即係危機唔一定會拆散家庭嘅喎。危機咧可以甚至係凝聚咧即係家庭嗰種嘅關係更加緊扣就好似我哋咁啦，亦都咧能夠令到咧一個家庭咧佢哋咧嗰個調適力大家咧即係喺個責任嘅分配上邊點樣自如地啦順暢地啦去幫即係阿 Sam 叔啦，我先生啦咁我睇到其實根本咧嗰個愛就好緊要啦，就好似咧即係Arena 佢嘅付出啦，阿仔嘅付出啦咁樣，愛係好重要嘅。呢段經文裏邊講咧，佢話咧即係愛咧 Arena 嘅愛或者我啲仔女嘅愛咧係好具體嘅，有實際行動嘅唔係講嘅就好似聖經好有智慧話，喂，我哋嘅相愛咧不要只在言語和舌頭上。總要在行為和誠實上。喂，如果你咧即係病人嘅家人同我一齊讀呢個經文好嘛？帶呢個經文翻屋企，我話1、2、3，小子們啊，我們相愛，不要只在言語和舌頭上，總要在行為和誠實上。係啦，咁即係其實好具體地展現呢個愛啦。咁可能你會覺得咧會唔會你係因為個社會嘅價值，你今日喺度講愛啊？咁我覺得
個愛係好重要喺個家人嘅支持上邊。又或者會唔會因為你嘅信仰，所以你講愛啊？冇錯嘅，聖經咧最重要咧就係講愛嘅啫嚇。咁其實喺我哋從另一個角度啦，一個科學性一啲嘅，或者一啲咧研究性嘅數據裏邊去睇啦。咁喺2016年咧嚇，咁咧其實有一個叫做咧即係研究家庭咧點樣去支持癌症病人裏邊咧做咗個研究喎。佢話如果咧即係我哋喺個家庭嘅支持俾個病人嘅時候咧，個患者咧佢個抑鬱症咧同埋個焦慮症咧係會降低嘅喎。如果你係高度喺情感上嘅支持啦俾個患者嘅話咧，佢個抑鬱症咧或者佢個焦慮症可以降低到40至60%喎。哇！大家都要話一聲啦，係咪啊？哇！40至60%喎，真係好似我哋頭先所講嘅係苦嘅，不過中間亦都有甜嘅。當你按摩嘅時候，Sam 叔按摩嘅時候，你感唔感覺到嗰種甜蜜啊？佢晚晚都幫我按摩㗎。你感覺下嗰種甜蜜。佢瞓喺我隔離咧，佢晚晚都按到我瞓着咗，我都唔知佢先停手㗎。呢啲女人喺邊度揾啊？俾啲掌聲佢好唔好啊？多謝主俾我力量。即係按到手指腫晒㗎，唔係講笑，好痛㗎。咁你咁即係搭下呢種甜啊，即係要搭嘅。苦中有甜，呢個甜咧係要搭下嘅。OK 或者你可以感受得下咧，阿女同你即係啲仔女同你情深嘅對話啦，係咪啊？鼓勵支持你啦，係咪啊？嗰種嘅溫馨啦。其實呢種咧即係苦中有甜咧，又係要搭嘅，唔好囫圇吞棗。即係發生咗，好似冇發生咁樣，係咪啊？好似咧冇食過嘢咁樣，其實係好有味道嘅裏邊。咁你搭下咧，咁咧就真係你搭到嗰種嘅苦中有甜㗎啦，個感覺㗎。我個大仔有一晚同我分享深層嘅，因為我6歲，佢6歲嘅時候我先信主，我先至改邪歸正。佢收工嚟夜晚。即係喺醫院咧探病到11點嘅，10點鐘啲屋企人走晒，淨係得佢一齊喺度。佢一路同我按摩，佢爹哋我幫你按摩。佢同我講，佢話爹哋你細個冇照顧我，你唔好覺得罪疚，就係因為咁艱苦我嘅成長背景，令到我今日長大咁堅強，喺社會嘅裏邊咧可以咧係做到咁高層嘅管理同埋專業，所以咧我即係我冇病，我係聽唔到，亦都感受唔到我啲仔女，我太太，佢哋原來係咁愛我嘅喎，所以我嘅焦點就唔係我有幾多病，或者我嘅癌病有冇發作，將會發作，而係我嘅焦點就係在這裏有愛，拍隔離嗰個這裏有愛啊！所以愛係最重要嘅字眼係啦。其實聖經咧，所有嘅關鍵詞咧就係愛，神就是愛。耶穌基督因他愛我，為我捨己。呢個捨己嘅愛喺十字架上邊，即係咧無私犧牲，為你我嘅罪釘喺十字架上邊。所以根本上，我信咗主40多年，我係一個以前作奸犯科嘅人。但我好感謝神，當我跟隨主嘅時候，耶穌基督係我生命嘅榜樣。咁即係除咗家人呢個捨己嘅愛啦又或者係耶穌基督俾我哋嘅榜樣啦，係一個犧牲去捨己，甚至咧犧牲自己條命俾咗你呢個犧牲嘅愛之外，其實你自己家人咧好重要咧，點樣面對呢個痛苦咧？係有一樣嘢咧，就係除咗家人嘅支持之外，仲有病人佢自己癌症病人佢自己對自己都有啲嘅責任嘅，係咪啊？你自己都識得去控制自己嘅情緒。當你好病好痛嘅時候咧，你要知道咧係一個惡性循環。如果你好即係咧面色或者聲線好大發脾氣發情緒咁，但係事實上我哋中國人咧就唔係好善於表達情緒嘅。咁其實加油站咧嗰個網站咧就有教你啲表管理同埋表達情緒啦。咁我自己舒緩自己嘅情緒咧，每日都會聽敬拜詩歌啦，瞓覺聽音樂啦。咁直接即係鼓勵你哋咧，就唔好孤立自己咯。譬如參加這裏有愛嘅團契咁有一個嘅即係我哋嘅活動
去幫人嘅時候咧，其實助己助人嘅，分散自己嘅注意力，學下捉棋啊，學下做啲新嘢啊，釣下魚啊，行下海灘啊，即係定下一啲嘅目標啊、運動啊，甚至乎去旅行啊。咁我覺得咧，病人都需要去調節嘅。不過呢度唔講啦，遲下咧，即係這裏有愛嘅團契都會好多呢啲嘅分享嘅。咁咧其實阿 Sam 叔你又話即係去沙灘步行啦散步，咁啊為呢樣嘢可以感恩喎。係啊。仔女幫你按摩係咪啊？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啊？即係你家人煲湯俾你向佢感恩，個心裏邊起碼你要感恩啦，係咪啊？即係感恩嘅。為呢啲感恩咧，其實感恩咧係將你個快樂嘅指數咧係咧提升嘅，係啦。咁喺研究裏邊咧，感恩嘅話咧，係能夠咧，即係令到你咧，即係嗰個大腦啊分泌啲多巴胺出嚟多咗嘅喎，咁個人咧會開心好多嘅。喺咁多嘅品格裏邊啊，譬如咧堅忍啊、快樂啊呢啲啊，喺咁多嘅品格裏邊，感恩咧係會令到你身心靈咧係愉快多20%嘅。咁所以咧有感恩同冇感恩好唔同嘅，有感恩嘅朋友咧係比冇感恩嘅朋友咧，佢嘅喜樂嘅指數亦都提高好多嘅。咁所以其實咧講咁多係咪啊？呢度Sam 叔你有譬如你初做肌力運動啦，舉起隻手只係舉起到3下已經好叻㗎啦。咁後來慢慢去到10下。哇！去到30下，哇！我哋真係拍晒掌啊，幫佢感恩。我成個家庭成日都感恩嘅喺嗰段時間。記唔記得？阿仔又見到你嘅進步又感恩啦，阿女又係啦，我見到你嘅進步又感恩啦。所以感恩係好重要嘅，對一個人嘅積極。頭先你講轉離消極，轉向積極，感恩係一個好重要嘅操練。因為感恩帶我哋嘅目光，我哋嘅思維向呢個創造宇宙萬物嘅主去感謝佢啊嘛。咁就係咧，當我哋越感恩嘅時候，我哋越係積極，越係得力，越係咧邁向正念嘅思想啦。咁但係其實咧都要學習咧，即係學習放鬆自己嘅，唔好咁緊張嘅。咁樣我哋以此咧可以咧，即係有個平安嘅心境去面對即係好多嘅逆境咯。咁平安其實就係內在嘅一種嘅質素，就算出邊風大雨大都好啊，但係你心境平靜，亦都唔會受外界嘅影響嘅喎。另外有一樣嘢好重要嘅，神所賜人出人意外嘅平安呢，必在耶穌基督裏邊保守你我嘅心懷意念。